手啊？你哋兩個喺埋一齊嘅時候，你聞唔到啲老人味嘅咩？佢叫你老豆叫乜嘢？叫外父定係叫阿叔啊？咁噶，我就一份嘅，加個二份係老嘢嚟噶。哦，你今年幾大啊？ 62年。哦，你62年嘅。係啊。你一分嫁個二分，二分嗰隻老嘢幾大個啊？大我20幾歲咯。我等下先啊，你62年啊，我減下先啊。62歲啦。咩62歲啊？我計下先。係啊。你幫我計下，62年今年幾大62歲。冇理由嘅。屬虎嘅。冇理由嘅。1962就減去2024，我真係62歲喎。係啊。咁嗰隻老嘢幾歲啊？老嘢80歲有多。點解你62歲，你點解嫁一個太公啊？我唔係啊，我嗰陣時咁噶，38歲結婚，01年結婚。你一分定係二分嚟噶？我一分38歲，我01年結婚。你做咩38歲先結婚啊？嗰陣時我諗住又唔想結婚噶，嗰陣時我年輕嗰時都唔得住講得，都好多人中意我噶，我媽唔准我我仲有阿哥阿姐嘛，佢唔准我咁你有哥阿姐，但係問題你呢個老大姐嚟噶喎，點解佢唔俾你結婚啊？你阿媽有毛病喎？即嗰陣時我廿幾歲嘅時間，覺得好多人中意我噶，佢都唔准我快過我阿哥同埋阿姐咯。唔准你快過你阿哥同埋你阿姐，咁即係話你阿哥40歲或者40幾歲先結婚？唔係啊，即係咁噶，我嗰陣時22歲都好多人中意我，我都要話結婚噶。我阿哥阿姐都唔曾結婚，就我阿媽啲封建思想就唔准我早過佢。哦。咁然後我後來我阿哥阿姐結咗婚啦，20幾歲啦，我一平等到30歲，我都唔想結婚咯。哦，你就唔想結婚，咁點解你38歲你又要結婚呢？嗰陣時人哋嗰個我就我冇逼我，就係要我結婚啊，所以嫁呢個二手貨咯。咁你冇理由嫁個二手貨，全世界嘅男人都死光啦喎！呢個二手貨佢大你20幾年嘅喎，即係你38歲你嫁俾佢時候，佢60歲嘅啦喎。有啊，嗰陣時我都唔中意嫁俾佢㗎，我老豆老母傳話佢好嘅唔得，我揾我個火坑咁咯。你老豆老母係咪貪錢啊？冇錢㗎佢啊，佢冇錢你嫁佢托賊啊？佢又係翹蝦個，我本身去東莞㗎。我知道你本身你仲東莞，咁嗰隻白係邊處嘅香港㗎？又係我隔離鄉。佢隔離鄉即係邊處啊？又係東莞啦。咁呢隻東莞嘅白虎，佢大你22年係咪？定係23年啊？係咁上下啦，23年啦。咁你點解要嫁你38歲要嫁個60歲嘅？咪就係咯，嗰陣時我都唔知啊，係咪懵咗啊？定或者你真係懵咗㗎喎，冇啲40歲嘅老光棍嘅咩？點解要嫁個60幾歲做得你老豆嘅咧？係啊，同我老豆同年㗎，差唔多啊。咁你老豆，咁你點食得落手啊？你哋兩個喺埋一齊嘅時候，你聞唔到啲老人味嘅咩？佢叫你老豆叫乜嘢？叫外父定係叫阿叔啊？真係好煩啊！我真係後悔，我依家都後悔。同佢結咗婚啦就。我而家問你啊，佢叫你老豆叫阿叔定係叫乜柒啊？都係叫阿叔咯。咁佢好意思同你老豆同年嘅，佢叫你阿叔，咁叫你老母咧？都又係叫阿媽。咁都係叫阿媽。咁佢有冇仔女㗎？4個仔女啊，2個女。嗰啲4個仔女，咁佢叫你叫咩啊？都叫我阿姨咁咯。佢啲仔女大定係你大啊？我大佢幾年，佢啲仔女都唔同意我嫁俾佢嘅。咁你都知啦，佢啲仔女都唔同意，你點解嫁俾佢㗎？乜佢自己係要中意我嫁俾佢啊！我唔都話唔中意嫁佢㗎。佢梗係中意你嫁俾佢啦，因為你先至30幾歲，佢都60歲咯，勒都勒到佢半死咯。係咯，佢長期就喊我嫁俾佢，咁啊所以就咩咯？嫁俾佢啲仔女又唔中意我生仔女咯。咁你有冇生啊？後來我自己係要生個女。咁佢梗係唔想你生啦，分薄佢嘅家產㗎嘛，佢以為你貪佢啲錢㗎嘛。係咯，咁後來我陀喺
個幾月之後，我老公調嚟下我打咗呢個細路佢，我又唔肯。你個老公都冇乜用噶啦，佢都有4個細佬哥度，佢淨係想揾你翻去做保姆噶咋，好過你出去揾嗰啲溪下嗰啲噶咋。係啊，你知唔知啊？你又乾淨，雖然38歲，但係仲後生啊。對於佢嚟講，佢梗係想揾你啦，佢想勒鳩柒你咋。最慘嘅又同佢冇感情咯。你冇感情，你都可以嫁得俾佢。你冇感情，你仲同佢屙咗個女出嚟。我屙個女出嚟，為咗我自己放心啫嘛。你為咗你自己放心，佢俾唔俾你啊？佢養唔養你個女啊？佢都話呢個女唔派佢個，唔派佢親生噶。我喊佢去認佢，佢又唔肯去認咯。咁即係個女係佢親生噶啦。佢唔肯去認 DNA 啊！但係咁其實我想問下你，你除咗呢個男人，你有冇拍過第啲男人噶？冇啊。咁冇，佢點會話係第二個嘅咧？你話我就係大姐仔跟住你嘅，我冇同男人溝過噶，我屌下聲，我一溝就溝咗你個白虎。佢意思話佢以前嗰個老婆咧結咗婚幾年先至有得生，同我行埋之後咧，我就抬呢個女，佢話我咁早有咗咁啊。咁我唔同你老婆噶嘛，我又年輕，我又貌美，我又容易有。啊！佢啲思想都唔派你咁講法咧。我問你啊，你啲思想都係咁樣噶？一個落咁靚嘅大姐仔，我又未拍過拖，我竟然同嗰隻白虎一齊。係咯，我都依家好後悔咯。我都後悔啦，點解我唔早啲識你嘅？即係陰公咯。係啊，我早啲識得你就好咯。你個女今年幾大啊？23歲啦，02年出生啊。咁好彩你個女都23歲啫，你都係守得雲開見月明嘅。唉，我依家佢依家仲話成日提起話我同我離婚咯。佢想同你離婚係因為咩問題啊？我依家出嚟做嘢噶嘛，我以前都冇做嘢，佢未理過我個女噶。咁係我自己帶佢翻學啊，帶佢去邊度？佢讀到咩啊？大學啦，就職業大學嘅嘛，10幾年啦，我都係我矮嘅噶。佢未帶過翻學，未餵嗰餐飯俾我個女食啦。咁叫佢爸爸應唔應噶個伯父？吓？叫佢爸爸應唔應噶？勉強啦。勉強即係應嘅。啊。咁佢啲兄弟姊妹咧，中唔中意你個女噶？都一般般啦。咁點啊？佢仲話要同你離婚啊？咪驚住佢分你啲家產啊？佢係咪好有錢噶？佢而家？咁我依家咧仲係出去做鐘點工，打掃衛生噶。佢話我出去買搵扶華佬，其實我諗冇呢回事。咁你話我都62歲啦，我點搵啊伯？佢都唔相信。佢唔相信嘅，我唔搵你要俾錢我啊！你有冇退休金噶？我1000零蚊咋，我農保冇幾多錢噶。都好啊，都起碼有1000零蚊啦。即係出馬又做嗰啲鐘點工啊，做翻啲咁啦，幫補下啦。咁死啦！咁多年嚟一直都係自己過。係啊，仲依家潮嘅生寡啊，佢依家就同我分居咧。咁你仲想同佢喺埋一齊做乜嘢啊？佢80幾，你60幾。佢啦，嗌我唔好去做嘢，唔好去打掃衛生，然後啦叫我服侍佢，佢頭俾3000蚊俾我。我話你請個保姆啦，我話我要出去買去賺錢，我屋房都冇啊。房都冇咩？佢冇屋嘅咩？佢俾你啊！我依家都係自人嘅地方啊，我屋都冇啊。佢係唔俾你，佢俾邊個啊間屋？佢話俾我唔知嘅啊，俾咪仔咯。咁佢其實有幾多間屋噶？我唔知嘅啊，佢冇講噶。我知道佢鄉下有間嗰啲屋好舊噶，100幾年起噶。仲有咧？唔知啊，佢冇講噶。佢點會冇講咧？你嫁咗俾佢20幾年啦。佢唔講噶，半頭幾多工資佢都唔講啊，都冇同我講話幾多錢啊。半頭俾幾多錢我俾3000蚊我開先01年嗰陣時俾1000零蚊我就包埋佢食。後來佢真係咁嘅，佢以前咧同佢嗰啲仔女啦就煮飯噶，佢唔係邊度有人請佢做嘢啦，咁大年紀啊，咁啊後來呢啲索人年咧佢又冇做嘢啦，就翻鄉下啦，就同我分居啦，分居之後就又搞埋啲發脾氣又同我離婚嗰類咯。你繼續講埋佢啊！咁我自己又唔，我個女咧又唔想我同佢離婚，我自己又唔想。
因為我有幾十歲啦，咁你真係少福仔嘅咩？我唯有咯咁我想問下你而家打工幾多錢一個月啊？冇限啊，我鐘點工啊，加埋幾多錢個月啊？鐘點工？大嘢都係幾千蚊，3、4千蚊到啊。咁3、4千蚊，咁你想服嗱？咁佢服侍你就3千蚊，你問下佢可唔可以升工資？我唔想服侍佢啊，咁臭。哦，好臭嘅。咁老人梗係臭噶啦。咁你自己都知啦，陰公，老人梗係臭噶啦。問題你同佢溪出個女啊，唔係溪出個未來啊。我想佢買房啦，佢又唔買俾我啦。咁佢又唔買俾你啦，樣樣都俾唔到你啦。你以後租房噶係咪？係啊，死咯！所以後悔啦，我知道唔結婚仲好啦，唔擔心仲好啊。唉，呢個姐姐仔啫，咁你想點啊？你話俾我知。我想你睇下可唔可以離婚啊，或者點啊咁咯。如果俾你，你願唔願？你會點樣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俾你，你睇下佢有咩資產先啊？冇咩資產啊。你哋話啦，但係佢好快瓜釘噶咯喎，你老公。係啊。吓？咁佢依家就咁上下年紀咯，仲捱到幾耐啦？我又唔少激死佢咯。咁如果佢瓜釘嘅話，咁佢有物業噶嘛？邊有咩賣地嘅物業都話唔俾我噶啦嘛？咁佢立好遺囑未啊？佢冇立好嘅，到時候你咪爭翻份咯。啊，佢到依家都條例話同我離婚，鬧到好嚴重咯。咁佢離咗先算啦，係咪啊？佢釘咗嘅，佢冇立遺囑嘅，你就有份嘅啦嘛。我就唔想離婚，依家有咁上下年紀，我想仲曳呢個女咁咯。個女今年到20幾歲啦，我又唔想同佢離嗰個又咁冇面咁咯。你個女都20幾歲啦，你仲怕同佢離婚做咩？因為佢有幾十歲啦，就喐下你，吉下佢爆血管，我又等唔住咯。咁佢願唔願同你離啊？佢想同佢離，我又唔想。即係嗰個老阿伯想唔想同阿姨離？佢想同我離婚啊，但係我又唔有。咁你怕咩？佢咁佢啲仔女咧？佢啲仔女想唔想同你離啊？佢想唔想你同佢同你離啊？冇交通，10年都冇見過一次，20年冇見一次。哦，10年都冇見過一次，20年都冇見過一次嘅喎。咁如果係你哋呢？如果俾我呢，我又要查一查佢有冇家產、資產之類嘅。如果有嘅話呢，我就唔離啦。唔係，即係平時如果你唔去做嗰啲工嘅話，佢又俾一個月幾錢你？乜出都冇。佢以前我冇做嘢，佢有做嘢咯，日都有俾啦，但係俾咗廿年啦。佢有一次都懷疑我話我去揾扶蘭佬，其實我都冇做嗰啲嘢㗎，我絕對都唔會。咁佢屋企除咗鄉下個屋，仲有冇其他地方有屋有咩資產有車牌？應該冇啩，佢都冇同我講呢啲嘢㗎，唔講㗎。我點會唔講呢？你有冇佢身份證之類㗎？嗱，咁佢都80幾歲咯，過多幾年呢，佢鄉咗之後，咁佢有啲咩金㗎？你有冇人懂啊？一個人鄉咗之後有咩金㗎？佢80幾歲，佢有好多金㗎喎，好多啲錢㗎喎。咁佢有錢，你分佢一半㗎喎。佢如果唔係立遺囑俾仔女嘅話，佢應該係跟法律走噶嘛。係啊，佢唔識得嘅話，你就分一半噶啦。不如你等咗佢鄉咗佢算數啦。如果你唔嫁老公嘅，啊，呢個叫做仲有撫恤金咧。嗱，呢個叫美女皇后嘅，你講下。仲有撫恤金噶嘛，係咪啊？你講俾佢，你講俾佢知。佢聽到咧就有，仲有退休金又話係喎。係啊，佢到時候有10零萬補落嚟嘅喎。係啊，10零萬補咩啊？嗰啲人退休金好少㗎，幾百蚊佢冇買過㗎，冇買過保險㗎，300幾蚊咁啊。咁如果係咁樣嘅，佢點會每個月俾3000蚊你咧？佢喺邊度有3000蚊俾你咧？佢以前有同嗰個仔女嘅係咪嗰啲即係可能佢係有啲佢唔係有啲城市嘅佢徵收可以分錢嘅咩？年年有咩？係啊，仲有啲地錢啊之類嘅股權啊之類嘅係按俾你嘅嘞噃。嗰啲好少㗎。有幾多啊？一年可能都係1000幾百蚊吧，我都唔知啊，都冇幾多㗎。東莞80歲瓜老襯可以領到15萬左右啊！呢個李家大少嘅東莞人嚟嘅。
咁啊，我都唔知嗰度地方。係啊，係有10幾萬㗎。咁既然有10幾粒嘅，咁不如你等到阿叔香咗先算啦。但係你要問下佢有冇寫好遺囑先喎，如果佢寫好遺囑就冇佢個份。佢點會寫遺囑咧？佢香咗嘅時候，嗰啲係撫恤金嚟嘅，點寫遺囑啊？我又唔敢問佢有啲佢而家㗎。佢未咁你唔使問佢噶嘛，你唔使問佢幾時香噶嘛，你明唔明啊，姐姐？哦，但係嗰啲撫恤金咧，就要係要同埋一個戶口，你先。咁你咪同埋佢一個戶口㗎？係啊係啊。嗰啲咩？如果唔係嗰啲咩？你哋係攞唔到嘅。乜嘢啊？嗰啲股金啊，我都同佢喺埋一齊㗎，嗰啲戶口啊，一年都有1000幾百蚊分㗎。咁咪得咯。咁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分乜鬼先啦？你都60幾咯，佢都80幾咯，過多幾個月佢就唔係過多一段時間佢又香㗎啦。係咯，佢依家仲好似有1萬歲咁啊，仲喺度咁囂招咧。一個長命百歲點算咧？我都少佢長命百歲睇，俾佢睇下，紙包唔至火噶嘛。咁啊，佢成日話我去出埋口做雞啊，點咯。哦，封號啦你。都唔食咧。封號啦，狼狗。有人話我把口毒，我毒乜鬼啫？咁佢都80幾歲啦，咁佢過多幾年係咪香啊？咁如果怕佢嗰啲資產唔分俾佢，你可以去幫佢買嗰啲生老病死咁保險噶嘛。冇得賣㗎啦，佢80幾歲啦，譚小姐。佢咁大年紀，可能都冇得買㗎啦。冇㗎啦，冇㗎啦，你等住嗰啲股份啦，到時候佢100歲之後咧，你又有機會㗎啦。咁你只可以等佢瓜老襯咯。聽唔聽得到？唉，我都唔知點算。你連上嚟分享情感嘅，而家咧講下講住佢老公幾時瓜老襯，我都唔好意思。咁佢又唔想嚟，只可以係咁嘅啦。啊？咁佢唔想嚟，佢只可以係等佢咩嘅啦。你講乜嘢啊？呢個狼狗？我真係本身都唔想嚟啊，都係冇地方住。我老豆嗰間屋又嗰頭外家嗰頭又話唔俾我住。咁我唯有都租房㗎啦，租房我又都係以後，即係我依家都喺東莞住緊，同佢分居，一間東莞呢間屋都係佢親戚嚟㗎，住緊，咁佢又翻老家住咁咯。以前大家喺東莞住㗎，佢後來佢冇做嘢啦，翻老家住咯。老家到底係邊度人嚟嘅？你講清楚喎。東莞啊。東莞邊度？常平定係長安啊？唔係就係莞城附近啦，唔係長安常平嗰邊咁遠。唔使嚟啦，都咁老咯，係咪先啊？等釘雞同埋密實就係噶啦。我就話佢，但佢唔好理，佢對一個老婆就係佢對一個就係喪偶嚟噶。後來我嫁俾佢咁咯，我話你第一個就喪偶噶，你第二個又嚟，有咩佢啦，有咩好事啦？咁如果佢間屋係婚前起嘅，咁我有冇份可以一半啦？冇咯。呢個我唔知。婚前冇㗎。哦。咁佢死咗咯喎。死咗都冇㗎，除非如果佢有做過婚前財產鑑定，佢就冇。如果佢唔做，佢點會冇咧？佢死咗之後，佢有財產㗎嘛，佢分㗎嘛。如果佢有做財產婚前財產鑑定，佢係冇嘅。如果佢冇做咧，咁佢都唔知道有冇啊？死咗有㗎嘛？佢而家嚟啊冇咯。有冇啊？快啲打出嚟！佢有冇細路先？梗係有啦，有4個細路㗎。佢嘅4個細路，佢肯定冇咧。點會冇咧？婚前財產冇嘅小嘢。點會冇咧？佢死咗之後有㗎嘛？冇就冇啦。我真係死㗎喎！冇㗎，如果佢啲小朋友唔去搞咧，你就可以有啲啲。如果佢啲小朋友去搞，你係冇啲嘅。咁而家人哋唔知住噶嘛，佢死咗佢就會繼承噶嘛，你知唔知啊？除非佢立遺囑，佢而家冇立遺囑噶嘛，佢自己都唔知。佢啲小朋友，如果佢啲細路啊，即係佢嗰個伯父嗰啲細路係咩嘅咧？係唔去搞嘅咧，你仲有機會。如果佢搞咧，係冇機會嘅。冇錯啦，呢個朋友仔啊講啱啦，老婆係第一繼承人，只要佢冇立遺囑嘅都有機會係有嘅。
佢啲小朋友唔去走嗰個發咩徑嘅，就佢咪走咯。遺產有份嘅，你搏下佢啊，到時候查一查佢啊，知唔知啊？叫佢攞出嚟睇啊！佢犯嘅佢係冇㗎。都話咯，唔好離婚，佢釘咗之後，你領咗證點會冇啫？即使你冇嚟乜到噶嘛，係咪啊？點解係都要話人哋冇啫？啲細路點搞都冇用噶，人哋結咗婚領咗證噶嘛，佢唔係同居嘛。人哋婚前財產啊，你女。佢婚前財產佢死咗嘅，佢都要分俾佢個老婆噶。噶嘛。咁佢嗰啲細路唔去搞咪有咯。唔係啊，佢最主要呢個阿姨啊，佢老公嘅嘢佢全部都唔知，鄉下嗰間屋咧要確權噶嘛，佢個鄉下嗰間確權咗俾邊個先？確咗權俾佢個仔，佢就冇份噶啦。係咪你講鄉下嗰間屋啊？係鄉下間屋，我以前問佢，我問呢間屋係邊個㗎？咁啊，佢話係我嘅咯，㗎。我話係我嘅，今日你不如轉我名啊！佢唔肯落。咁係呢10年8年咪有確權嘅，農村好多都確咗權噶啦。你睇下，你查下你去房地產嗰度查下，確咗權係邊個嘅名嘅？係啊，仲有嗰個你話個雙保費，如果以後佢瓜釘咧，個雙保費聽你講咧，佢就係唔係買職工醫保社保嘅。如果職工醫保社保就冇講過李家大少講咁多嘅，唔到嚟啊，幾萬蚊嘅啫雙保費。咁幾萬蚊你都有幾萬蚊㗎，等佢過幾年。因為我阿媽剛剛過咗，我阿媽攞嘅雙保費，佢係職工醫保嘅，攞個雙保費，因為佢入邊嘅醫保仲有萬幾蚊，加埋雙保費，粒粒級嘅收到你就7萬8蚊。咁都有幾萬。佢呢啲到時係咪全部啲仔女理埋㗎呢啲啊？係你嘅。哦，如果係雙保費咧，你哋係第一繼承人咧，如果係咁嘅，你去搞嘅，因為你仲係個夫妻名分嘛。你係殺妻啊嘛。係。但係咧，如果你話好耐你老母同我老公聯繫啊，各方面咧，其實咧，你話銀行卡佢有冇錢啊？呢啲佢可以俾佢個仔可以提前預支㗎，唔使經過佢老人家㗎，就直接去銀行，就唔好話講佢乜嘢事，就直接去銀行，知道密碼就可以提前預支㗎啦。呢啲一定㗎啦，任何一樣嘢都係㗎啦。聽到未啊？有密碼就可以攞錢。佢銀行咧，銀行就可能冇錢㗎。佢以前咧就俾一半頭俾近1年嗰陣時就俾千nhiều蚊伙食費我嘅咁啦。後來有過段期過咗10年8年就俾2000幾啊3000蚊啊咁咯。咁後來我就矮嗰個女就冇做嘢。之後慳埋嗰個。阿姨啊，我剛才講嘅話，佢提前預支嗰度唔係講嘅係活期啊，我講嘅係如果佢存有定期咧，你就知道密碼，帶埋佢嘅身份證、戶口簿，然後帶你嘅身份證去咧，就可以或者佢個仔咧可以提前預支㗎。活期嗰啲就唔講啦，你走櫃員機就可攞到啦。我講嘅係定期。哦，好唔該。我話俾你聽，你唔嚟好過嚟啦。係啊，我都唔想嚟啊。唔好嚟啦，梗係唔嚟啦，60幾歲咯，都同我有個女20幾歲，做乜要嚟啫？都已經到最盡啦，分得幾多得幾多。唔好嚟啦，都幾廿歲咯，成90歲咯個叔碌。我就想俾嗰個女有一個清白，俾我一個公道咁啦。唉，有咩清白咩公道先啊？而家阿姨啊，我仲有一個提醒你啊，如果到時候你翻去，如果俾你大家利是講過你老公係花咗釘咧，你揾到佢存摺嗰方面咧。你千祈去到銀行，千祈唔好講話你老公有咩事，你只係話急用錢提前預支。如果你講到佢有咩事瓜老襯啊各方面咧，佢要你做公證㗎，全部佢啲仔女都有份㗎啦。唔簽名你攞唔到㗎，公證唔公證你攞唔到㗎。唔記得個密碼得唔得㗎？唔得㗎，呢個樣一定要知道密碼。係啊，你唔知密碼佢當你係流料嘅啫。係啦，你唔知密碼就必須要公證㗎啦。同佢4個仔女啊，一定要公證，大家知呢個狼狗啊，先攞到㗎。呢個狼狗去綁你落去啊！你冇匿名嘅，冚世界人啲都知道你啊！到時候真係哦咁啊，我都唔知啊，我女幫我認㗎。我 cut 咗你落去啊！唔係人哋啲仔女聽到就死啦，係咁先啊！好，拜拜。抖音、